大家好啊，咁啊风就打完啦，咁啊八号风球已经落咗啦，不过街上面咧都系比较疏落嘅，可能啊大家依家先至开始翻工啦吓，咁啊利昌边行都系啱啱开咗啊，我同大家拍一拍，睇下有啲咩笋嘢或者系值得卖嘅嘢啊，可以嚟撑下我哋啊。诶，华哥啊，一个星期嘅开始啊，今日星期一啊，咁啊风就落咗啦，咁你有咩介绍俾大家咧？可以又用一个比较实惠啲嘅价钱啦，又可以嚟撑下我哋吓利昌呢啲实体店啊，仲可以啊顺便参加埋呢、這个抽奖啦，年尾大抽奖啊吓，咁啊诶，我见到好多马生嘅 Time First 喎、哦，系平有平买啦，系啦。咁咪依家 Time First 就有三個色面嚟，咦？點解唔見隻紅色嘅？暫時啱啱賣斷咗。哇！都幾多人撐喎，係啊，馬生啊，86歲嘅一位啊，即係做錶嘅啊老朋友啊。咁啊，亦都係自己識得裝嵌啦嚇。咁啊，佢依隻 Time First 亦都係佢自己嘅香港品牌嚟嘅。香港品牌喺香港有註冊啦，亦都有喺瑞士註冊咗一個牌子嘅。咁用緊咩機芯啊，華哥？Miota 9015啊。呢只高阶嘅薄装，系啦，兄弟啊，咁啊，依家卖紧几多钱咧？1900嘅，系啦，一个好实惠嘅价钱啊，1900啊，有好有质素嘅一只 Time First 吓、啊，希望大家都可以嚟撑下啦。咁啊，除咗呢啲三针表啊，佢仲有啲陶瓷嘅 skeleton 喎、啊，系扭通嘅，仲平啊，吓几多钱咧？呢嘢折咗1600嘅，哇，系。都幾抵玩啊！白色陶瓷又有，黑色陶瓷又有，咁啊，仲有一隻係金鋼嘅喎。係金鋼嘅呢隻又幾多錢咧？都係一樣1600啊！哦，都係一樣價啊！咁啊，如果大家有時間可以落一落嚟利昌邊睇下嘅，咁大家知道利昌邊呢度都有好多筍價嘅地陀嘅，大家可以睇到有啲低低嘅啦，有啲。三針嘅折咗都係13000多，萬頭係啦。咁啊，當然啦，如果相比起喺 A D 度冇乜折扣或者係95折啦，依度就真係19000多公價啊，折得多好多啦。咁誒，依只名士嚇、都係我哋曾經試過做一個幾多折啊嗰時。3几折啊，超筍價嘅。係啦，咁啊，依家剩翻呢個款有兩隻，公價34000多。依家就12000，系啦 ，Conno 啊，名士只啊计时表，咁就12000搞掂吓、啊，都好靓仔嘅吓。咁 另外我只帕高啊，帕高吓，同、大家介绍呢只，哇，大家睇，阿华哥睇几薄，系啊，乐富宝玑嘅薄装玉啊，系啦，大家可以睇到 Luminia 嘅超薄机芯吓，咁啊依度有。一隻銀色，一隻黑色，嚇、做一個超筍價俾大家。呢只係鋼殼嚟嘅，咁啊，公價36000，係啦，依家折咗18000 ，OK， 覺得一隻超薄嘅 Luminia 機芯啊，即係呢副機芯亦都係依家如果想再賣就要喺 Brigade 啲錶度買啦，嚇、咁啊，另外有一隻呢只。呢只就限量版嚟嘅，系就應該係講緊90年代嘅，系個 size 細少少嘅，但係確實都係用呢只玉嘅。OK， 咁啊，得閒有時間落嚟嚟窗邊睇下啦，仲有好多唔同嘅品牌啊，貴又有，平又有，咁啊支持下買翻一隻錶嚇，亦都可以參加年尾嘅利昌大抽獎啊。OK， 拜拜。拜拜。